嗱好啦，咁呢個咧我要計 standard deviation 今次 SD， 即係個 sigma。咁我哋要篤機㗎啦。嗱呢度重溫下點篤機啦，我哋有冇？嗱計數機我哋進入 mode 4，呢度咧就有個SD 嘅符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撳啦。嗱呢度你睇清楚，第一行係咩啊？0個人，0個wing 啦。咁但係有幾個人咧？有2個人。咁點撳咧？撳個0字，然後撳 shift 分號，再撳個數目2個 M 加就係咁入㗎啦。咁所以下一行應該係咩啊？1分號有幾多個1啊？8個8 M 加，跟住2分號4個3分號6個，最尾4分號2個4。好入晒，嗱入咗5行，呢度就5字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撳 Shift 2。嗱1呢個咧就係平均數 mean 嚟，我哋而家要2啊嘛 ，SD 2。好，答案係1.16，咁即係 B 啦。